好多整過曲奇嘅朋友都知道，一般整曲奇咧係需要用打蛋器去打發嗰啲黃油，所以嗰個曲奇餅先會蓬鬆起身嘅。咁有啲朋友咧就話：我屋企冇打蛋器喎，咁做唔做到啊？咁今日咧就嚟一個高筋粉版嘅曲奇餅。咁佢個做法咧係同曲奇類似嘅，但係佢個口感咧係酥酥脆脆，而且呢一個真係有手就識㗎啦。係完全係傻瓜式嘅一個教程。咁今日咧係整兩隻口味嘅，一隻係朱古力味同埋一隻係開心果味。首先喺可可粉入面加入牛奶，跟住咧再攪拌均勻。呢度咧係撈勻就得㗎啦，冇乜講究嘅。黃油咧係提前軟化咗嘅，軟化到咩程度呢？嗱，你用個手輕輕一撳佢，佢就變形嘅。咁呢個程度就 OK 啦。跟住喺黃油嗰度加入糖粉，我哋呢度最好都係用糖粉，唔好用砂糖。砂糖做出嚟咧起粒佢唔靚嘅。仲有一啲啲仔嘅鹽，一路炒一路咁樣去壓，咁樣啲糖粉咧就好快融入啲黃油度噶啦。跟住咧就可以將高筋粉擺入去，將高筋粉擺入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手將佢撈勻啦。注意嘅手法咧就係咁樣揦一劃，跟住就咁樣去搓佢就得噶啦，就唔好好似做麵包咁樣去猜佢。嗱，佢最後咧係咁樣嘅，散收收係唔成團嘅。跟住咧就可以將啱啱準備好嘅朱古力醬全部倒入去啦，再將佢哋撈勻。咁呢一步咧全程係唔需要用手嘅，我哋就係用個軟刮刀撈勻就得噶啦。特別係手溫高嘅朋友啊，就係撈勻到睇唔到顆粒咧就可以啦。再加入生嘅杏仁片，跟住再將啲杏仁片均勻咁樣去侵入嗰個麵團度咧就 OK 啦，唔需要猜得太犀利嘅。我哋喺台面嗰度揼多一啲乾粉，再將個麵團擺喺個台面度，就咁兩個手咁樣去猜佢，將佢猜長。呢度猜嘅力度咧盡量均勻啲。咁樣咧，佢成條餅乾粗細咧就會差唔多。呢一個大細咧，大概就係一個1蚊銀咁嘅切面嘅大細。跟住烤盤上面咧，我哋都係擺啲乾粉，將個麵糊擺上去，再規整一下佢嘅形狀。整理好佢嘅形狀咧，我哋就擺去冰箱冷凍嗰度凍佢半個鐘，即係結冰嗰層啊。開心果味咧，黃油部分操作咧同朱古力味係一樣嘅。軟化嘅黃油入邊加入糖粉同埋鹽，撈勻咗之後咧，再加入高筋粉，同樣都係用手將佢搓成呢種沙粒狀，直接喺兜黃油嗰度加入開心果醬同埋牛奶，跟住再用軟刮刀去繼續將佢撈勻。用開心果醬做嘅要注意嘅咧就係呢一步咧，我哋就係撈勻就可以啦，唔好過度去翻拌，因為搞得耐嘅話咧，開心果醬係容易出油嘅。就咁樣撈勻咧就 OK 噶啦。最後再加入杏仁片，同樣地將啲杏仁片猜入去開心果麵糊度咧就可以啦。台面上咧要擺多多嘅乾粉，喺防黐嘅同時咧，你呢個長條可以碌得更加圓。開心果呢個太長啦，我將佢分開兩半，將佢哋擺喺冷凍嗰度雪佢30分鐘。而家雪咗半個鐘咧，凍硬咗啦，好似支棍仔咁。因為呢款餅乾咧既冇雞蛋，亦都冇打發黃油，所以我哋切嗰陣咧，盡量唔好切咁厚，厚度大概就係1厘米左右。太厚嘅話咧，佢係唔係咁容易熟嘅。我哋切嗰陣咧，最好咧就係切兩下，跟住撳平咗嘅地方咧，再轉一個方向咁樣切，咁樣咧就可以大致每一塊餅乾都切得比較圓。你呢度有壓力，如果由頭切到尾嘅話咧，佢呢個底個位咧係比較平嘅。朱古力呢隻味咧，因為佢嘅顏色比較深，咁就唔係咁好觀察佢嘅上色情況，所以我會比較建議同一盤入面咧，一半擺淺色嘅，一半擺深色，咁樣咧就唔容易烤窿啦。封爐平爐所需要時間同溫度都打喺屏幕上。整呢啲咁嘅曲奇類咧，我哋都係要用封爐比較好用，平爐嘅話咧就會好嘥時間啦。哇，烤好啦，成屋都係曲奇嘅香味，烤到佢微微上色咧就可以出爐啦。呢個餅乾仔咧一定要攤凍佢先至會係嗰種酥脆嘅口感嘅，佢熱嗰陣咧都會有少少腍腍地。佢呢一個餅乾嘅口感同你過往普通嘅黃油曲奇係完全唔一樣嘅，同埋而家都年尾啦，整一啲呢啲嚟送俾親戚朋友咧，心意滿滿嘅。